者咁講，我覺得2010年8月23號對香港嚟講係一個注定用黑色筆寫嘅日子。我哋唔會忘記，我哋點樣隔住電視熒光幕睇住菲律賓警方嘅暴力，我哋唔會忘記我哋嘅人士係點樣冤枉慘死。各位前輩，我23號嗰晚我哋瞓，我自己瞓唔着。第二日我哋覺得會有一個好大嘅無力感。我哋唔相信嘅一件事，大家可以望一望菲律賓政府、菲律賓總統做緊乜嘢？呢個阿基諾三世，你睇下佢事後嗰種囂張嘅態度，你睇下佢可以同我哋講，我哋冇辦法保障人身安全，同我哋笑住口講，佢微笑代表佢憤怒。呢個乜鬼嘢總統嚟㗎？我哋要嘅係一個真相，但係老實講，我睇翻成件事，我哋成班年青人喺網上做 Facebook 調查，我哋睇翻成件事，我亦都好多謝阿安琪搞咗呢個悼念會。其實我哋分頭工作，我哋喺網上睇嘅新聞，我哋睇到嘅就係我哋有冇信心將成個調查工作交俾菲律賓政府啊？要做到呢件事，我哋做咗一樣好傻瓜，你當係一個好不知天高地厚一班死僆仔做嘅事。我哋喺網上 Facebook 進行調查，喺24號開始調查，我哋要嘅係萬人聯署去信聯合國，我哋要求聯合國介入呢件事，有一個獨立嘅調查委員會。喺琴晚12點幾，我哋嘅 Facebook 已經有1萬位嘅香港市民進行咗聯署。今朝早，我哋已經將聯署連埋所有整理好嘅名單，第一封電郵，我哋已經去信咗聯合國秘書長潘基文。第二，去信聯合國安全理事會，我哋要求聯合國介入呢件事，提交真相。但係各位，我要拜託各位幫手嘅，我哋要同時間鬥快。大家知道㗎，而家嘅真相證據慢慢磨滅緊，我哋要用呢幾日時間做一個奇蹟。原本我哋都唔信㗎，但係琴日我哋喺網上攞咗1萬，今日喺旺角街頭我哋攞咗3000，琴日喺元朗攞咗3000，而家夾埋有2萬，1000萬。我哋要嘅就係我哋會考慮將行動升級，我哋嘅行動我哋要多謝安琪幫手去做一個聯繫。我哋知道網上好多朋友都幫我哋手。831下星期2，我哋假如冇收到菲律賓政府一個滿意嘅答覆，我哋會將行動升級。但係我要拜託各位做一件事，我哋行動點樣升級呢？我哋要求呢幾日我哋不斷會做聯署，網上請大家上去我哋嘅 Facebook 群組行動感嘆號萬人聯署去信聯合國誓真菲律賓交代真相呢一個群組，請你讚好。禮拜二我哋要攞夠第一個5萬或者第一個10萬嘅聯署，然後去信全香港所有國家外國嘅領事館。我哋要求嘅係所有外國嘅領事館提交議程上去聯合國。第一個議程係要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第二個議程係悲劇已經發生，我哋唔想再有悲劇發生，我哋唯有做一件事，就我哋希望所有成員國提交第二個議程上去聯合國。我哋要嘅就係提交一個具約束力嘅約章俾晒所有成員國。我哋要嘅係唔可以見到呢咁囂張跋扈嘅阿基諾三世同我哋講，我哋冇辦法保障人身安全，我哋冇辦法呢件事輕描淡寫，我哋要佢哋有一個具約束力嘅約章俾晒所有成員國。要嘅事就係以後你保障到我哋人身安全嘅，請你舉手。假如你冇嘅話，你咪反對咯。你同我哋講，我哋要嘅係一個平和嘅真相，但係我哋行動有一個一大目標，相信同在場一樣，我哋嘅矛頭直指菲律賓政府、菲律賓總統阿基諾三世，但係我哋唔係仇視菲律賓嘅人民，大家係咪？呢個好重要，呢個亦都係安琪一個好重要嘅訊息，同埋好多謝各位。其實我手上呢度呢有6000幾人簽名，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得過我哋呢班嘅80後死僆仔，我唔知信唔信一個。但係我哋唔會放棄，我哋做一件事，我哋希望大家幫手調查咯。同埋呢幾日我哋好開心嘅地方就係我哋好感動，就係好多香港人喺網上幫我哋手。我哋甚至乎呢，我哋要寫封信俾聯合國呢，我哋要英文翻譯呢，都係一位我讀大學英文系嘅同學呢去幫手做翻譯。我唔明白聯合國嘅條例，我唯有靠一個讀 law 嘅朋友去解我聽。但係我哋唔會放棄，我哋要嘅係講俾呢個囂張跋扈嘅菲律